各位觀眾大家好，嗱，今日咧晴空萬里啊！我而家喺邊咧？哇，係好陌生嘅地方啊！冇錯，呢個叫愉景1號啊！哇，喺呢度咧係一個我哋好熟悉嘅地方，但係又好陌生嘅地方。係啊，即係我哋唔講啦，嗱，而家未開估住啊，我以為去咗邊度旅行。嗱，帶大家行出去望下，查實嚇，我哋咧嚟過呢度噶啦，不過咧可能大家咧即係唔係太記得嚇。不過呢個地方確實咧嚟得比較少啊。但係聽愉景1號咧，大家可能就會諗起有冇啲咩豪宅啊，或者咩地方啊咁。都好似啊！嗱，俾大家睇下時間先，而家咧係5點鐘，外邊又係36度啊，曬到崩潰嚇！呢度邊咧唔再賣關子啦，開估啦！呢度咧黃沙隔離啊，愉景1號啊，就係嗰個黃沙海鮮市場隔離嗰個豪宅啊！我哋而家行出嚟咧，望一望啊，江邊啊，哇！呢個幾勁，勁到不得了啊！嗱，呢個咧就係隱世嘅豪宅區啊！啱啱先屈入嚟，哇！我就話點解咁靚嘅呢一度綠化咁靚？呢條咩道路嚟嘅？係咪冇見過呢度咧？好少嚟呢度嘅。因為黃沙我哋都住過呢度附近嘅，係啊，但係從來未行過呢條路。哇！你睇下對面，嗱呢個咧就係整緊嘅，應該就係傳說中嘅嗰個叫做咩啊？唔係嗰個萬象咩啊？萬象城啊！廣州萬象城啊，嗱起緊嘅，再隔離咧就係白鵝潭，白色嗰度細細個呢一個嚇，我手指指住呢度咧就係白鵝潭藝術中心，呢個咧應該就係萬象城啦，嚇，即係所謂嘅萬象天地嚇，啊馬上咧要好啦，已經基本上七七八八啦嚇，呢度咧原來咁近嘅咋？就係咁近啊，就係咁近，對面咧就係我哋好熟悉嘅芳村啦。OK，嗱今日咧點解會嚟呢度咧嚇？其實咧就係機緣巧合之下嚇，咁咧就之前我哋去過呢個叫舊嘅黃沙海產市場嗰度啊嘛。其實我未去過。係啦，咁佢咪變咗個市集叫咩黃沙上岸啊，咁所以咧就係啦，今次咧就特登咧同我太太一齊過嚟去睇睇啊。咁啊上次嚟咧就好夜㗎啦，咁啊今次咧稍微早啲啲啊，咁啊過嚟睇下咩唔同。嗱，睇下我哋啲豪宅啊！嗱，點解話佢係豪宅咧？大家睇到嘛？好闊喎啲樓佢。啲樓佢闊不特止啊！大家睇到佢嗰啲陽台幾誇張。你睇呢邊後面呢棟，你見到啲陽台？哇！睇唔睇到有啲陽台幾誇張？真係呢啲就係有錢人嘅生活啊！個陽台大過我住嗰度。佢就係咁簡單啊！就係超闊嘅樓佢，跟住好靚嘅光景。係啊，而且入嚟呢條路係真係叫做咩鳥語花香嘅喎，綠樹成蔭嘅喎。而且咧最好嘅地方喺呢度唔西斜。係啦。係嘛？住對面就西斜。哇！真係絕對唔係住咩方向西斜咧？住我哋嘅側後方係西斜啊，幾爽幾靚。咁啊由呢個位置咧，我哋行翻過去黃沙咧，其實嚇冇幾遠。大家睇唔到前面？可能鏡頭睇唔清，但係咧，我哋肉眼睇得到前面藍色嗰個圍欄攔住，就係黃沙啦。哦，水產市場嗰位。係啊。出邊而家呢個咩？珠江夜遊啊？珠江早遊啊？唔知咩遊啊？呢個唔係啊，呢個應該係渡輪嚟㗎吧？海沙船。唔係吧？渡輪啊？係，我覺得係咁可唔可以直接呢度都冇碼頭啊？冇碼頭啊？黃沙碼頭咧咁？邊黃沙碼頭喺前面。哦。就喺圍欄嗰咁以後可度。唔可以直接黃沙碼頭坐巴士？不嬲都有啊！即係而家仲有。仲有。係啊，之前話冇人坐啊嘛。有啊。關咗嘛。有啊。對面芳村碼頭未開啊嘛話。有啊，我話俾你知有。嗱，而家咪轉個水巴啊，就係水上巴士啊嗱。哦，呢個就係水巴啦，咁就係啦，就係呢啲啦。嗱，前面咧藍色呢個路嘅盡頭，藍色嗰度攔住咧，其實就係黃沙嘅我哋以前話黃沙水產市場嗰個舊址，但係咧，我估計啊，我哋咁樣穿咧應該係穿唔過去嘅，所以我哋行翻出去外邊。
哇！你睇呢度落葉喎，掃到打發。犀利啊你，證明呢度環境好啦。哦，佢肥料嚟，應該係施肥啊嘛。唔係咯。掃落葉。啊！呢個叫咩名？駿馬廣場濱水公園。巴唔巴閉？牛邊啊！好巴閉嘅呢度。啊，唔係，即係我覺得唔係咁多人識行入嚟呢度。而且前面仲有個嗰個叫做鐵路博物館啊嘛。冇錯。其實咧，大部分人嚟嘅話咧，呢度咧應該都係去鐵路博物館睇嘅。咁咧，但係咧就好少人知道，原來有條咁嘅路啊！就算行導航咧，導航都冇指到我行入嚟。唔係，即係通常你豪宅區咧，配套健身房、游泳池呢啲係正常嘅，配套一個博物館，我哋第一次遇到。咁其實係咁嘅，應該咧咁樣去解釋呢件事。以前呢度咧係有個車站嘅，呢笪地其實應該咧以前都係屬於呢一個叫做我唔記得咗個站叫咩名啊。藝術中心喎。啊，呢個站啊，以前咧係一個貨運站嚟嘅，好似叫做廣州北站定係廣州西站，唔記得咗啦嚇。以前呢邊幾係北啊？唔記得啦，反正呢度係以前係一個站嘅。咁呢個站咧係做貨運嘅。咁啊，而且咧都係呢一個叫做以前叫所謂嘅港九鐵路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支點站嚟嘅。咁但係咧，隨住呢一個呢條鐵路唔走之後咧，咁呢個車站咧就嗰笪地就吉咗出嚟。以前我哋細個行過呢度咧，全部都係貨倉嚟嘅。即係嗰啲鐵路站台，跟住好多貨倉咁。冇幾耐啦，可能呢度呢啲樓絕對唔超過10年。係啊。係啊，絕對唔超過10年啦。都入住率好高喎。我梗係啦，咁所以話呢笪地嚇，除咗起豪宅之外咧，佢會有一部分攞嚟做咩咧？俾咗鐵路職工做宿舍。做宿舍啊？分咗房。住唔住呢啲啊？唔係呢啲，喺邊度咧？可能而家大家睇唔到啊，喺差唔多如意坊啊，往後一直行。就冇咁靚仔嘅但係都大同小異啊！我最記得印象深刻就係嗰陣時高中嘅時候，坐公交車路過睇住啲樓咧，喺如意坊隔離嗰笪地度係咁起，個車站咧夷為平地之後就係咁起樓，跟住你起埋呢度。定係巴即係公交車？鐵路站。鐵路站。唔知有冇街坊記得呢度黃沙呢度呢一個鐵路個站叫咩名？我真係唔記得咗啦，一時之間。係啊，犀利咧！呢個成笪地就係做佢嘅小區啦。係啊，咁啊當然啦，呢笪地應該咧好值錢嘅嚇，想當年應該都叫做交易咗好靚嘅金額嘅。你睇呢個景觀，你點樣諗得到行出去就黃沙大道咧？係啦，冇人知啊。即係嗰啲好多貨車、好多水產車，成地都係水咁樣嗰啲。所以咪我話呢度叫隱世豪宅區咯。有錢都買唔到㗎，你以為啊？咁好環境，好唔容易㗎。即係仲有親水平台喎，係咪先？你話冇錯。仲配親水平台喎，咁冇錯。嗱，所以呢度嗱，即係講正規啲嚟講，呢笪地咧，而家咧就真係開發咗成為呢一個叫做御景1號啊。咁啊，呢個叫三面一方呢個地方咧，其實啦，而家見到有個牌喺度冇鬼咗噶啦。但係其實原先應該係攞嚟做咩嘅咧？我估計咧應該就係攞嚟做呢一個主題嘅叫做商場啦嚇。但係咧，我估計應該咁啱得咁巧，因為口罩事件，咁啊資金斷咗啊，所以咧呢邊咧就變成咗咁樣待開發狀態咯。我覺得呢笪地嘅靚嘅程度，好似去咗郊區嗰啲豪宅咁喎。你睇入嚟呢條路。對啊，所以就一般嚟講咧，其實就好少人會行入嚟嘅。係咯。啊，犀利嘛？勁抽嘛？好少見㗎。我唔知道呢度仲有個咁樣嘅住宅區嚟。御景1號嘛。反正身邊冇聽過朋友話住御景1號。係嘛？咁你話珠江帝景犀利啲定佢犀利啲咧？咁又唔同性質喎。珠江帝景有冇親水平台？都有。嗰邊遠好多赤崗塔。即係
嗰度比較出名啲，呢度咧就你嗰度純粹係六百帝，六百帝又唔做呢度喎。呢度冇啊嘛，當時即係呢度咧，即係講難聽啲就係你喺老城區，即係西關地咁計，呢個算係數一數二嘅豪宅區嚟㗎啦。呢邊新過珠江帝景咩？新得多。我上高中嘅時候仲喺度拆緊嚟，你諗下。呢度咪好貴？好貴。呢度成圈成忽嚟講，呢度最貴㗎啦。啊！話咧，而家入嚟呢個路口都仲係，哇森林咁 feel 啊！私家路咁 feel 啊！係啊，私家路嚟嘅呢條。嗱，但係其實咧，一行出去，大家就會知，哦，原來呢度冇錯啦，就係喺呢一個珠江隧道嘅入隧道嗰口嘅位置。嚟咗咁多次呢個廣州領展，就喺隔離啫嘛，領展又係。對面馬路。哦，對面馬路領展。係啊。哇！咁呢度配套真係好足喎。咁梗係過對啦。面馬路就領展啦。嗱，如果大家睇得到咧，屏幕啊，對面啊，嗱，我哋睇下。嗱，呢幾棟嘢好眼熟㗎啦。咪就係領展咯。就係領展咯，即係1號線廣州地鐵站咯。冇錯啦，嗱我哋畫面中呢幾棟樓啊，其實佢就係領展啦。大家認得㗎，一見到呢幾棟樓認得㗎啦，一定係啊，廣州地鐵站所在地㗎啦。冇錯啦。嗱，所以啱先個導航其實佢都唔知道呢度有條路。我哋想入嚟嘅時候，咁啊佢導航呢個要去兜大圈嘅，但係我諗下已經唔對喎。咁點解唔行呢條路咧？係咪？咁呢度出入使唔使另外俾錢停車費？唔使嘅。唔使啊？咁啊賣大包？以前咧守衞好森嚴㗎呢度。啊。係啦，嗱而家見到係唔係都入到嚟㗎啦？係喎。珠江物業啊。係嘛？即係又係珠江。係啦，嗱，咁我哋喺呢個地方啊，一出翻去，大家睇得到啦。嗱，愉景1號啊嗱，哇，係啊，幾犀利！好闊嘅呢個人民出口。係啦，咁其實咧，建議大家可以點咧嚇，即係話，如果過嚟呢邊嚇，咁啊想去呢個博物館，啱先所講叫鐵路博物館，同埋咧想去黃沙水產市場舊址嘅呢一個叫做市集咧，咁啊其實咧可以通過呢一個門口啊穿過去，係啦，咁咧你就可以冇咁行路面咁大塵啊，而且咧會舒服啲，可以行下江邊。你一出到嚟幾繁忙？係啦，呢個路口大家熟悉啦吧？啊，大家認得啦吧？呢個就係珠隧嘅呢個隧道口啊。嗱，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大名鼎鼎嘅黃沙水產市場啊。就算我嚟黃沙，我都唔會喺前面嗰地鐵站出嚟。好難咯，嗰個位。係咯，個位好窄啊。係啊。呢個6號線係嘛？6號線嚟嘅，冇錯。喺度嗱，廣州鐵路博物館嗱，睇得嘛？啊。就係我哋啱先嗰度咧捐出嚟，跟住咧一直向前行就係㗎啦。係有個尖片有少少紀念像。所以咧今日啊，就帶大家咧又探索咗個新地方，就係咧呢個愉景1號。其實啊，就係一個點講咧？就係一個細細地嘅叫做花園區啦嚇，跟住亦都係一個江邊啊！大家如果過嚟咧，可以輕輕行下。係啊，嗱，你行完黃沙呢個市集，咁啊入嚟入邊嗰個鐵路博物館，跟住咧又可以經過呢一個江邊，又可以睇到對面嘅呢個白鵝潭發展成點，冇錯啦，藝術中心。或者咧，我哋個路線可以點規劃咧？先行博物館，跟住咧通過江邊行翻出嚟呢度，然之後咧去市集，市集完咧去黃沙碼頭坐渡輪過去對面。喂，過年唔係喺度睇煙花咪好正？你以為咁容易喺度攞到位啊？哇！人哋到時封閉管理㗎啦。呢個直情㗎，白鵝潭對面正對面喎。係啊，但係人哋會封閉管理嘅，你以為啊？嗱，咁梗係有啦。即係改晒。係啊，嗱，我哋唔行呢度入去啊。係啊，我哋行前面入去。睇咗啦，嗱。舊址啊，唉，
自從佢搬走咗就叫舊址㗎啦。啊都係好多人。冇話人少啊，你睇個門口唔覺得佢有變化喎？仲有嘢食㗎，冇話冇嘢食啊。即係咩城港灣嗰啲仲喺度嘅？喺度啊，但係啲嘢價錢啊各方面可能就唔係你想象中咁平啦嚇。其實我覺得佢不嬲都唔係話好平，佢新鮮，唔係即係只不過係集散地。但係佢而家唔再係實賺地啦嘛，咁明唔明啊？咁連佢嘅唯一嘅優勢都可能唔喺度啦，就隻普通水產市場咁咯。就係一個普通嘅，好似我哋去嗱，你睇珠江路咁市場咁咯。先嚟黃沙源頭啊！唉，咁有啲人唔知嘅嚇，有啲人唔知道佢咩咗噶嘛，係嘛？你睇下平時呢條路都唔知點行，冇乜人行位嘅。冇啊，行唔到啊！過天橋啦，你要過天橋先過得到。正常嚟講咧，坐地鐵咧，好多人咧就係過天橋或者咧會跟呢一個指示啊，由呢一個叫做地鐵口出嚟。但係咧，我自己唔中意嘅，因為咧呢個口咧佢要行一條好長嘅通道。不過好處就係唔使曬太陽。呢度對面就係往沙面啊嘛，又可以行埋沙面添啊！係啊，呢度一陣間有條橋穿過去就係沙面啦。嗱，呢度好旺啊！而家幾多車？你滿晒喎，冇錯。冇車喎。嗱，不過聽講啊，呢度停車咧係會有俾人抄牌嘅風險嘅。車位嚟唔係車位嚟啊！呢邊啊，呢邊啊，咁都得。唔係車位嚟㗎。我都係睇報道講㗎咋。呢邊咧就係右左邊咧就唔係，右邊就係啊。嗱，睇到未啊？呢度要收錢㗎，要收錢㗎。即係呢度係咩咧？呢度咧呢個停車場去翻邊咧？去翻呢個黃沙水產市場舊址嗰度啊。嗱，我哋今日咧再嚟多次呢一個到黃沙啊，到上岸啊！我哋今日再嚟多一次呢一個上岸度探一探地嚇。但係咁樣搞到又冇嗰種感覺喎，而家唔係嗰樣嘢啦，但係咧即係話我哋可以過嚟睇睇啊，睇下有咩平時有咩唔同。上次咧喺度搞緊個美食節，今次咧又冇搞美食節啦，咁就人咧應該少好多嘅。即係佢搞到好似嗰啲叫做又係市集改造咁樣，即係啲固定鋪嚟嘅。都算係吧。唔固定嘅咧？都算係固定鋪吧。咁上次咧就要用嗰個兌換幣嚟換嘢食啊，今次咧應該可以直接俾錢啊。我媽家姐啊，OK 喎。但好似唔係話好旺喎。上次就好旺，今次咧就冷清啲啦啊！咁樣樣有啲難，即係其實想轉型咧，呢度幾好睇嘅。即係要其實冇咁樣嘢。要整多啲嗰個叫做活動咯。呢度咁樣。其實主要係因為熱咧，所以我覺得係人會比較少啲。呢度咧其實都幾有意思嘅，嗱，大家睇睇。嗱，咁啊上次我哋嚟深度探訪過咧，其實我哋知道呢度咩回事。冇錯，唔係，就係我哋廣州嘅本地做咖啡嘅品牌。哇，好靚喎！點會同香港有聯繫咧？因為我見佢係煲咖啡啊嘛。我諗起我哋喺香港飲過嗰個煲咖啡。兩回事嚇，兩回事。即係有啲潮牌咁。係啊。呢隻叔叔。潮流市集加埋嘢食。係啦。攤位美食。咁其實咧，我覺得係有啲意思嘅。逐間睇咯，識下。係啊，咁即係大家，如果我哋上次嚟過咧，其實就我自己覺得啊，鋪頭咧冇咩唔同啊，都係嗰啲鋪頭。基本上冇咩變化。而家好文藝。但係咧，上次係人逼人啦，今次咧人係少好多，好誇張。要有啲乜嘢節日咁樣，有個巧立名目，對，先搞得起身。是啊，其實好細嘅呢度，基本上就行晒啦。但好文藝喎。係啊。嗱，咁一牆之隔嘅隔離咧，大家睇到嘛？就係啲舊黃沙市場嘅嗰啲。其實等於係未諗好點改
做。即係整一忽仔出嚟玩下先。啊，隔離呢度咧就係舊黃沙市場，大家睇到嘛？嗰啲鋪頭咧其實全部都唔開㗎啦。啊，包括隔離停車場就有用嘅，但係咧其他就已經唔開啦。等於圍起咗呢度。冇錯啦。咁其實呢度以前咧都係交易市場其中一部分嚟嘅，但係咧佢就真係將佢呢一棟樓咧，即係先框佢出嚟先啊，做咗啲改造啊，活化咗先。啊，就係咁啦。啊，今日就冇。你而家係行唔到去出邊嗰啲，睇翻舊嗰邊係點樣？即係盛港灣嗰邊，我想行過去睇下咧。可以，有地膽就可以咯。即係靠你。係啦。你話我如果行入嚟，我真係唔知點樣。我都唔知點算啊。我點行翻出去咧？啊，好過癮㗎呢度。不過今日真係確實啊，今日係放假嚟㗎，咁啊人咧就唔算太多，因為我覺得應該太熱啦。係好熱啊！真係。嗱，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市集嘅時間。哦，星期二、星期五。記住啦嚇，12點開啊，到10點鐘就收檔㗎啦。而且逢周一休息。嗯，冇錯。好，嗱，大家要上翻嚟探索一下啊，感受下文青氣息咧，呢度都 OK 嘅。嗱，跟住呢度咧行翻出去咧，一路之隔咧就係以前嘅，呢度就係以前嘅舊黃沙市場啦。啊，大家睇睇。啊，好熱情喎，大家都嚇，生意難做啊！應該講本地人生意難做，遊客生意好做。都唔一定啊，都唔一定啊。哇！咁呢邊就圍定咁啦。係啦，嗱，咁呢邊咧就係停車場啦嚇，就係啱先講話個市集個停車場喺邊度咧？冇錯，就係呢度入去啊。咁咧我諗應該行得入去嘅，帶你行入去望下啦。嗱，以前咧風光無兩嘅。嗱，盛港灣喺邊咧？呢度咁樣望過去啫，呢度對面咧就盛港灣6樓啊，係嘛？OK。嗱，以前呢度咧就係我哋話買海鮮啊，平喺邊度買咧？就肯定係入去裏邊啊！我哋而家鏡頭裏邊呢啲位置，或者上樓上咧就平嘅。咁佢哋呢啲係搬咗定係？搬走晒啊！搬晒東沙嗰邊嘛，係啊。東沙嗰邊。東沙嗰度有個新嘅黃沙海鮮市場啊嘛。嗱，以前呢度全部都係啲批發嘅，做交易嘅，而家冇晒啦。咁佢又勸得掂啲人全部咁樣搬晒喎。清拆咁點啊？人哋呢度要蒸啊！真係要拆嘅。人哋要蒸啊！呢笪地。攞嚟做乜嘢咧？而家咪攞嚟做停車場咯。所有嘅徵地嘅歸宿，做停車場咯。咁你就攞嚟做停車場。咁你點知以前攞嚟做？以後你點規劃冇人知啊？但係就知道呢一笪地咧，肯定係好值錢嘅，而且你呢笪地咁靚嘅位置，隔離就係沙面啦。咁冇理由攞嚟做水產市場咁浪費㗎，係嘛？已經講過好多年㗎啦，啊！你諗下啦，即係對面望過嚟唔好睇，係咪？兩回事，一樣嘢啊！隔離係沙面，跟住中間夾咗個水灘市場，跟住再隔離係咩啊？豪宅，係咪唔啱㗎？即係有咁樣先叫做有接地氣啊嘛。咁你生活化。咁問題就係咁樣，你嘅嗰個發展啊，你會有受限㗎嘛？係嘛？嗱，呢度就咁樣啦。我諗應該以後咧，呢度會成忽地咧，將會變成商場綜合體。係啦，綜合體啦。嗱，而家就係變成咗咁樣啊，非常之唏噓。期待下佢。希望佢快啲活化咯，我覺得。冇錯啦，希望佢可以盡快地煥發新生啦。而家就係純停車場。唔蒸㗎啦。咁應該唔搞㗎啦。唔搞啦，前面就叫做保留翻啲。繼續食海鮮。遊客去處。繼續食海鮮。食海鮮。後面呢一批就睇下點樣改造。冇錯。啊，好有意思啊！曾幾何時呢度叱咤廣州。但係你去到東沙都太遠啦吧？冇人會去嗰度，嗰度而家真係純粹批發市場。有嘢食啊，當然都有。即係都有酒樓。有啩嚇，我唔知有冇去過。
嗱，反正據我而家睇到嘅情況嚟睇，呢度而家就係純正嘅停車場一個。哇！佢哋喺度滅蚊啊！係啊，點講？我哋行翻出去，過去對面嘅嗰、個碼頭啦。嗱，呢度咧仲有得食㗎。老細坐晒喺路邊啊嘛。全部就望住你。係咁㗎，生意難做嘛。哇！呢個老哥又有啲過分啊！喺條必經之路度停咗部車喺度。嗱咧，仲係好正喎，好多三文魚賣㗎。嗱，呢邊就係啱先我哋行過嘅新煎餃喎。係啊，呢個就係啱先我哋嘅嗰個集市啦。嚟緊涼茶都搬咗啦，不過呢個係因為之前佢快閃店嚟嘅。其實都幾割裂嘅，因為有新有舊，新又分得太潮啦，佢未做好規劃嘅。舊又舊得太潮啦。規劃好咧，其實就好嘅，呢度會變成。之前我哋嗰個美食節嚟嘅時候，哇！呢度啊多人到咧，有恐怖啊簡直啊！我用恐怖嚟形容咯。好啦，咁而家去邊咧？帶大家行一行呢條路線咧，就係、建議啊，先去睇博物館，跟住咧再過嚟呢度啊睇下呢個集市啊，飲咖啡喺度，肯定飲咖啡啦。然之後咧，我哋就通過隔離呢條小路仔，有條小吊橋啊，直接咧就可以過到去沙面島。哦，又咁樣通嘅。係，呢個係一個碼頭嚟嘅。呢個係新橋仔嚟嘅咩？舊啦，好耐㗎啦。好耐㗎。呢條橋以前係車過嘅，哦。而家咧就人過，車過都得。如果唔係你同我講可以咁樣過嘅話，我應該就兜翻出去出邊，行翻出邊嗰條橋。啊，兜大圈。咁啊，大鑊呢個就立體停車場嗰度。冇錯啦。咁當然啦，你想行埋個沙面島再過對面都得。不過咧，我建議你過咗對面先至再翻嚟啊。因為咧過咗對面芳村之後咧，你想走咧，其實就除咗打車，我冇諗到其他方法啦。話講你話玩完芳村再過嚟。係啊，或者你沿路再即係去完芳村啦，跟住沿路翻嚟再行呢個沙面島會好啲，因為對面咧只有一個藝術館可以睇。啊！我哋行快啲。一鮑魚喺度啊！富林飯店啊嘛，就喺呢度開咗間新店啦。嗱，樓上呢一個咖啡館好犀利嘅喎。係啊。嗱，帶大家去睇睇呢一個碼頭先啦。因為咖啡館咧有沙灘嘅喎。咁犀利？係啊，但係我冇上去睇過啊。啊，成5點半就唔飲咖啡啦嚇！啊，呢度就係我哋所講嘅呢一個叫做旅遊碼頭啊。係啊，就係可以坐幾蚊船仔，2蚊船仔就可以過對岸啦嚇，仲可以坐電雞添啊！嗱，電雞喺度等㗎啦。嗱，上次我哋都係啊，我哋都錄過一次俾大家睇㗎啦。咁車唔好得過嘅啫，汽車唔可以話。咁梗唔得啦！人同電雞都可以喺呢度過啊！以前喺呢度望過對面係乜嘢啊？冇嘢，冇嘢。冇嘢。我印象中我唔知咩嚟嘅，反正我係咯，都已經唔記得咗咯。唔知咩嚟㗎啦。呢邊望過係乜嘢咧？有冇觀眾記得咧？啊，
嗱，隔離就係白天鵝啦嚇，呢度啊白雪雪呢度啊，好啦，嗱，嗱靠岸啦，即係大家去完白鵝潭藝術中心，咁咧就可以搭巴士翻嚟呢一度水巴水巴，咁啊再行，係咪咁啊？唔係，係點啊？先鐵路，鐵路之後市集，市集之後嚟呢一度過對面睇下。睇完之後你又話冇得睇完之後就坐翻呢部水巴翻嚟，再行沙面。沙面。係啊，咁唔係你過咗對面，你孤零零㗎啦，你冇辦法㗎啦。嗱，呢度咧行出去啊，就係沙面啦。哦。O 呢 K。條通道都有開放時間喎，到22點喎。到咁即係到晚黑都有啦。10點幾鐘啊，大佬。即係水巴到晚黑都有啦。咁。係啊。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帶大家睇住咁多先啦。嗱，呢度有啲咩更新咧？我覺得就係比上次嚟咧，即係呢個區域啊，比上次旺，但係咧市集咧就比上次淡啲啊。咁啊，肯定係呢邊咧越嚟越多遊客啦，特別係呢度停車應該咧會比立體停車場平啲啲嘅啊，所以咧大家先喺呢度停車啊。但係唔好嚟呢個停車咯。係啊，唔好啦，坐地鐵啦。係嘛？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睇咗咁多先啦。咁啊，下期咧內容更精彩，唔好錯過啦。右下角記得點一下我哋訂閱，就跟住鏡頭咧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啊。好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